呢個朋友介紹，試下呢度啲梳芙梨，順便睇下個餐牌啊，大家嗱。哦，呢個圖畫啦，就係呢個叫梳芙梨啦，太平館梳芙梨。啱啱有朋友食完之後，俾咗我哋通知我哋，所以我哋即刻嚟行過嚟試啊！仲有牛扒之類。我哋中意飲湯，你咪唔好買茶咯。會唔會奶茶啊？係咯，咁我照要咖啡咯，你咪要湯都冇所謂㗎。你中意食乜飲乜得㗎，你自己決定咯。不過我想試下呢，最緊要試梳芙梨啫。呢度就係裏邊嘅環境。好舒服，好靜。先嚟個即磨咖啡，嘆一嘆先，加上呢個羅宋湯，佢想試試咁樣5個奶茶啦，有個包跟住餐嚟嘅，跟住就等埋兩個主角，咁就可以嘆下我哋嘅，因為我食完個午餐先嚟嘅，咁所以真係未肚餓，所以叫做一個佢哋呢個出名嘅啲朋友介紹，咁啊專登嚟試試。嗱，即磨啫，即磨香嘅，我想你哋聞唔到，冇計。呢個就係第二個嘅主角，頭盤未出嚟啊！見到未？呢個太平館嘅歷史嘅相啦，見到未？梳芙梨啦，終於主角上場啦！真係靚，煲咗蛋白多。哦，快啲啦嗱！哇係，好，而家同佢開幕。你講呢喐佢啦，唔知佢咩㗎啦。好啦，而家開幕典禮啦。就咪2個羹啦，可以。睇見啦，見到未？哇，幾過癮！好啦，咁先，我食完就問佢縮晒水，唔好食㗎啦。哇！諗唔到呢間情況咁旺場喎，睇下。哇！好多人喎，好多人食。諗唔到咁爆棚啊！係因為年飯啊，啲人食。終於再飲第2次嘅藍妹啦。好。而家啲餸啊，逐嚟啦，有飯到啦。我唔係飯，我戒咗飯㗎啦。即係你話美國啊？你幾時揾佢？係咯，我知嘛。而家啲餸啊陸續上嚟啦，跟住最後尾嚟咗個鮑之類，大家見到啦。都話睇 Q 咯，佢舉手。第一個，唔好意思，係咪好似？因為你舉手啊嘛。
標神高。OK， 到時埋呢隻，到時埋呢隻。哇！維港景色。即係嗱，呢兩張台未平實就喺呢個位講啦，但係佢話而家我哋先呢度去新田道我直線。今日維港算冇乜霧。倪匡先生嘅手印就係倪震嘅老豆，倪震每日唔識啦。吳宇森名導演，好啦，呢個李小龍先生嘅像啊，唔知係咪冇咗嗰啲人嗰個大人像嘅樣，就得翻相嘅啫。可能同以前唔同啊！嗱，呢個就係香港電影金像獎嘅標誌，表示香港電影嘅蓬勃。個個擺開 pose， 好啦，係咁啦。嗱，大家中間紅燈籠嗰度咧，如果冇記錯就半島大酒半島酒店。聽聞啊，14,000零蚊至5000蚊港紙一晚，飲杯咖啡都400-500。如果我冇記錯，佢個形狀咧就係似啦。不過又好俗啊，掛晒紅燈籠，唉，有少少恐怖啫。感覺上啊，希望冇記錯。